個燈牌吹水，我梗係知道容易過日子㗎，我夠知道咯。好彩抖音有個咁好嘅平台咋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識着燈牌嘅，心心一人一個心心。講真㗎，我從來都唔叫人哋上大禮個，就一個燈牌就係一個心心可以㗎啦，知唔知？係咪先？早就着咗啊！係啊，未着嗰啲嘛，叫嗰啲未着嗰啲老細啊嘛，知唔知？係啦，吹吹水就容易過日子，你話係咪先？你去到邊度，你又咪咁吹？攰啊！我覺得今日好攰，好攰，真係。我係靚女，知嘛？叫我靚女得㗎咯。知冇知？叫靚女啊！我係廣東個，廣東人就係鍾意叫靚女噶嘛。哇！又想落雨啊！我哋增城呢度弊啦，羅定啊，水浸街啊，我都好想神你個頭，你神下神下就有份啊！你又真係啊，要睇獸醫先得咯，阿嫂愛神下神下就要去睇獸醫噶咯。你叫我做親家啊？你個仔有幾大聲講？你唔好講話叫我做親家啊！大太個大冇得嗱，曾成佬出嚟啦，要唔要同曾成佬傾傾啊嘛？你個仔26啊？26可以喎，出嚟做嘢未？嗱，個攝像頭對住你個喎，曾成佬。你行開就行開喎，唔行開就照住你個。幾十歲仲整一件出來啊？你係冇咋？如果你係有嘅話，你早就出來啦。工作啦係咪啊？喺邊度工作啊？係喎，你個仔喺邊度工作？26歲可以喎，我嗰個21歲，廣州係咪啊？叫佢供佢讀書得唔得啊？大多歲俾水浸，哎呀！阿蘭千彩，你單挑，你夠曾成佬抽，我同你講，係喎，佢個肚係好大噶，冇辦法啊，佢行返去啦，妹，嗱，阿聖欣你睇啦嘛，嗱，呢個就係我個二胎嗱，我個大個21歲噶啦吓，同你講下。嗱，係啊！如果佢供咗佢出來，咁樣你哋唔係話你哋自己等你個仔同我個千金傾咯，係啊，啊嗰啲可以培養嘅啫，你話係咪先？你阿姐姐我而家壓力山大啊，到時候有米米，你個仔同我千金有米米啊，要幫襯下我呢個細嘅先得嘅喎，我呢個先得2歲。多謝晒人氣票，你食個椰粥，我都2、3下攏低你啦，蘭青菜，你仲食個椰粥，你冇睇到我瘦猛猛，我話你真㗎，你以為啊？我以前你仔喺廣州賣衣服，喺廣州邊度？係啊，喺廣州邊度啊？我哋呢邊係增城喎，喺廣州邊度先？琴晚你哋有冇講真嘅？你哋琴晚係坐茶樓啊，仲係坐榕樹頭先？啊？坐茶樓就坐榕樹頭，老老實實講。同心路啊，同心路小北嗰度啊。你喺肇慶就喺我旁邊，我呢度係增城啊，老細。同心路係咪小北？我都唔知係咪小北。哦，難怪啦，佢自己開檔就係自己賣。我同你講，我之前我千金喺肇慶嗰度讀書個，在肇慶嗰個田家炳啊嗰度讀過。跟住讀下就過咗來惠州，
應該如果你哋喺肇慶嘅話，你哋應該都會知道田家炳。唔係喎，邵忠啊，講錯咗，唔好意思，係邵忠啊，唔係田家炳啊，係邵忠啊。你自己過來摘啊，摘荔枝做到媽都唔認得，摘荔枝。笑歸笑，哦，即係佢自己開檔自己賣係咪？係咪咁？